嗱，一定要講下㗎啦，即係用10句説話去講你2019嘅公關災難啦。OK， 係咪一定要10句㗎？唔一定嘅，即係唔好咁長篇咯，因為長篇嗰啲咧個 live 睇晒啦，大家都。你又話唔講，你又越講越深唔嘅。係都要問埋㗎啦。我今日咧心血來潮啦。先生冇錢唔好搭的士喎。一個別開生面嘅見面方式啊！喂，唔該晒，你好。我揾命啊！係我今日咧係帶你嚟即係重遊舊地啊，重遊傷心地啊，算唔算？呢度唔係㗎，呢度好開心㗎。呢度開心㗎！哦，我哋去咗你舊嗰份先。好啊，我唔係還錢先咩？誒，遲啲先啦，咁好嘅呢個債主。想繼續支持我哋 BBO 嘅影片，每月1號睇劇，每星期隔日睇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你有幾耐冇翻去呢個地方啊？哇！我呢2-3年其實我諗我嚟過1-2次到啫。其實九龍城我係好似14-15年入嚟嘅，我都真係好耐冇行呢度。呢度應該好多回憶喎。都好多下㗎，有6-7年回憶喺度。你都創立啲 style 啊，例如你一個人去處理成件事啦，點樣去講嘢啦，擺部機喺地下啊，點樣 set 個位啊，我諗都好多人啟發咗呢件事。第一次轉型啊，即係由變咗旅行片嗰個位啦，嗰個你覺唔覺得係好幸運嘅轉型啊？算㗎，嗰個真係唔打唔撞㗎，係因為有個朋友喺歐洲嗰度結婚，咁一個人去啊嘛，咁諗住拍啲嘢啦，發現原來係有人會中意睇關於旅行嘅嘢，咁之後咪繼續做咯。喂，其實我一直有個問題好想問啊，你覺得我會問啲咩咧？即係你冇做功課要我俾啲問題你？唔係，因為我成日覺得咧，你有啲 sensitive 啊，其實你唔怕面對啊，呢個咧就好似啲人拍拖咁樣啊，即係咧個 ex 係點啊，我唔怕面對㗎啦，但係你一講起我都有少少尷尬，我覺得你都有類似嘅狀態啊。有少少，其實我呢2年咧好多時我會喺譬如我坐喺條街度咁飲嘢啦，有啲人可能會行過，咁然之後就會望住，明仔。你啊，你得㗎啦，咁跟住佢行咗去，即係嗰個 moment 係好得意喎，即係佢知道我嘅 history 啦，即係2019年嗰個 history 啦，咁佢又唔知道我 comfortable 去講，或者佢去 comfortable 同我講，而佢又唔知道其實我 comfortable，如果你講嘅我咁講咯，咁而家好多時咧我知道咗其實有好多呢啲咁嘅人啊，咁我好多時自己就講咗出嚟，係啊，我就係嗰啲人啦而家，我而家就係 make you comfortable，你得㗎啦。呢一 part 咧，可能係你成段嘢最唔想傾㗎。唉，我走先啦，但我爭你錢冇計啦。嗱，一定要講下㗎啦，即係用10句説話去講你2019嘅公關災難啦。係咪一定要10句㗎？唔一定嘅，即係唔好咁長篇咯，因為長篇嗰啲咧個 live 睇晒啦，大家都。我冇去好清楚咁去講我究竟係個取態係點樣。冇喎，蠢咯。有啲咩可以點形容啊？好多錯判啊，心情又係好過山車啊。我嗰時都係觀眾啦，即係你嗰時個直播都可以話係街知巷聞，邊有可能會有人睇啊？係咪先？我嗰刻會諗，即係點解會咁樣嘅咧？你點解會咁樣講嘅咧？嗰陣時即係好初期有班觀眾，佢就有好多問題想問我。咁有一班係我好 care 不嘅觀眾咧，咁我心係好想為呢一班觀眾而話俾佢知咯。咁亦都有好多唔係你嘅觀眾嚟睇噶嘛。咁你亦都唔可以 pinpoint 咗個 message 啊嘛。咁兩者唔得嘅時候，我取咗 mask 咯。咁然之後嗰個 mask 係講緊7位數字嘅 mask，呢個我知道不及嘅。唔知邊個名人講過，通常咧舐嘢咧，好少係舐一次嘅。舐一次咧唔會好傷，撲一次街咧，膝頭哥未必損晒嘅。但係不停撲咧，咁你就膝頭哥你就要入醫院啦。你嗰段時間都算係嘅。你又話唔講，你係越講越深嘅。有啲人唔信你啊嘛。咁冇計嘅。好啦，嗰啲我諗咧，即係知嘅觀眾好知啦。睇嘅人咧，而家準備留言鬧你嗰啲人咧 ，ready 㗎啦。急不及待，已經走咗啦。嗰刻你嘅心情係點嘅先？即係我曾經喺條片度講過話，嗰個係 worst week of my life。咁我係從來成世仔未試過有一個禮拜係覺得，咦，我做每一個決定都係錯嘅。我嗰成個禮拜係崩潰嘅，即係我應該點啊？咁我日後點啊？而家應該點啊？每一步我都會喺度 question 咯。
咁我後尾就發現其實原來冇一個任何嘅 solution 係可以唔係衰嘅。 The worst week of your life 啊嘛，即係而家呢刻都仲係啦。即係希望嗰個就係 the worst 啦。應該就係我人生中希望啦，今後都希望係。你嗰個時候你就去咗馬來西亞。係。點解叮一聲會去有呢個決定？我要避開一個地方，聽到人哋講嘢，但係我亦都要有一刻寧靜，可以自己諗到聽邊啲，唔聽邊啲咯。我當時就咁諗嘅，好啦，已經籌完啦，咁就嚟緊有3個月嘅時間，我要去重組翻自己個計劃啦。喺 within 翻 Southeast Asia， 我會覺得好似舒服，同埋都平啊嘛，平得嚟又唔係好遠啊。我都預咗係有個3個月作戰計劃。第1個月就係諗我應該要做啲咩啦。第2個月就係好啦，諗好啦，咁我要諗點樣去做啦。第3個月就係做咯。哇，呢個幾好喎！大家 roll 呢個最絕望在啊！如我肯改啊，你亦不在啊。其實我寫嘅，我最絕望嘅時候就寫咗呢句詞。聯發啫呢邊，你以前好中意食噶嘛？係啊。你而家仲有冇食啊？聯發冇啊。咁我哋睇下入去睇下佢情況係點咯。好多人係可以低潮轉行咯，或者我用我而家嚟緊嘅積蓄啊，買層樓收租啊，轉做第二啲嘢啊。我冇錢啊嘛，冇計啊嘛，所以我成日覺得佢嗰句都冇計咧，表面上就係好似冇得揀啊，我覺就係咁啦。其實你係決心咁樣做呢一樣嘢。我應該咁講，唔決心嘅話，仲可以點啫？咁放棄都好大決心啊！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你如果地球即將要去毀滅嘅話，你都會嘗試積極面對嗰啲人咯。有啲人會覺得我都係等死啦。嗱，我會好積極地放屁。如果地球毀滅，我係冇嘢可以做到嘅話，好 logic 啊！佢個人好 logic 啊！你頭先問我點解要堅持，我會諗到有好多時候係唔值得堅持嘅有啲嘢。咁如果唔值得堅持嘅話，你 last 多1分鐘我都覺得唔值得。即係如果你試過唔中意咁咪冇做。但係如果你好中意嘅話，你咪揦實。即係你就好中意而家做緊嘅嘢。係啊，因為中意到你，即係我都夠膽講，唔算好細個啦，重新學過一個 animation 喎。其實我已經一路都想學，一路都話太忙啦，冇個 kick。咁而家你跌到咁，你唔可以話自己冇時間啦。You have all the time in the world。我又會有把聲音同翻自己講，如果你呢個時候你都唔做，咁即係你從來都冇打算我做啦。我見到你係成立咗一個叫 Straight Up。本身嘅諗法就係開一個新嘅 channel。想㗎，因為我想分開翻個人私人嘅嘢，然之後又講一啲比較國際性啲嘅嘢。即係你而家想專注做呢個 channel，可能我想發展自己as an artist 或者係多方面自己。我其實調轉到而家，以前可能我 career 太過係我咯，我太過明仔，因為我其實呢幾年學 animation， 然之後再執行，經過咗 straight up 嗰個經驗咧，我就發現其實一個人能力好有限。一個人真係24個小時，你做到硬叻都好，其實最盡就係咁噶啦。係啊。反之咧，我其實而家好希望可以嗰個 channel 可以變成一個由個人 channel 轉變到去一個團隊 channel。譬如我而家同個新嘅剪接 partner，佢好叻嘅。咁佢其實嚟 join 嘅時候咧，佢有一啲佢叻過我嘅嘢，我又有一啲我叻過佢嘅嘢。咁我哋互相學習，我哋兩個都一齊有成長。我見到佢成長，我係開心過我自己丟咗一件好靚嘅作品出嚟。成就別人啦已經。我唔知啊，我覺得有個滿足感喺度。因為我以前從來冇做到過。我唔相信自己有呢個能力。咁但係而家我發現，以前我唔能夠做到嘅嘢，我而家開始有少少成果喎。我一陣幫我問下佢，睇下佢係咪同你好啊？你睇下佢肯唔肯上鏡先。你問下佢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已經編到，我開始同佢保持距離啦。過嚟啦！你係嗰啲越出事越唔睇 comment 啦，定係調翻轉啊？睇下又唔睇下咁樣。而家咧，仲有冇睇啊？而家我又唔係好留意到有好多人講呢啲嘢啫，可能冇咁好氣嘅。而家呢條友冇反應嘅鬧佢咁。Hello，嗱呢個阿 Sam 啦，呢個 June 啦，呢個 Maureen，editor、animator、graphic designer，咁我就坐喺嗰度。即係一個正常嘅人就會有一個 keyboard 啦，一個不正常嘅人就會有3個 keyboard。最低限度啦，係嘛？你一個冇電，咁你點算咧？你有 backup 啊嘛？一個冇電你咪換電咯。我可以換 keyboard，做咩換電啫？咁你真係可以拎住呢個呢個，佢真係好出圖啊！而家佢連嗰個計嗰個牌都喺度啊！而家遮住咗啊！去咗嗰度之後就掹咗掣。唔係，其實佢壞咗。
今條片咧就係我哋50萬訂閱，我哋嘅 channel 終於過咗啦。個高峰仲要高過上次個高峰啦，都算係50萬訂閱啦。但係其實有心情係爽啊，定係一個啲點樣嘅狀態？嗱，老老實實2023年咧50萬訂閱，我又唔覺得係有啲咩咁巴閉嘅。因為以前點解啲人會覺得訂閱係一個指標，就係因為佢某程度上反映到呢個 channel 嘅流量。但係而家都唔再係啦。你就算可能200萬 channel，佢可能每條片都係幾千 view 啊、幾萬 view 都有。只不過係一個心理上嘅里程碑咯，但係冇任何practicality 喺裏邊嘅。咁心理上開心都好嘅，我唔係話唔開心，但係仲有好長遠嘅一條路要行。你而家有冇心理準備啊？或者係諗法上面，你未來會唔會舐或者舐或者你覺得你舐之後你個心情啊，會唔會係有啲好大嘅分別？我而家覺得可以all out 咯，做嘢。咪你要憎我，你已經憎咗啦。我都唔會奢望你會翻轉頭啦。咁你唔係我取悅嘅人，亦都唔會我突然間而家要取悅你啦。即係而家反而係可以無後顧之憂地繼續去做自己。我本身我會覺得你係喺自己嗰個過山車入邊再上咗個高峰咯，但係我越聽越覺得其實你已經即係離開咗之前嗰個遊樂場咯，即係你已經唔喺嗰個由迪士尼去咗海洋公園㗎啦，真係。其實有好多人都可能好介意咧，自己喺低潮嘅時候係講緊我要勁過以前嘅自己啊，或者係點樣？但有時可能不知不覺地咧，你根本就唔需要喺同一個賽道度玩。我10幾年前啦，哇，戶口好似得翻100幾蚊喺銀行嘅啫，冇錢，跟住又俾人抄咗好多張牌啊，負債累累啊，啱啱俾公司裁員啊，咁於是咧就一個無聊嘅下午，乜都冇，受咗勁大打擊嘅，咁我就打開咗部相機，然之後喺度影自己，咁就出現咗我第一條片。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心血來潮咧，好想同大家討論一樣嘢。就係喺我最低谷嘅時候，我 create 咗一個 last 咗13年，而家仲 ongoing 緊嘅一個 career。如果我冇記錯，你就話今日就係你第13年啊嘛。係啊。我哋拍嘅今日係4月21號啊。係啊。13年前就開咗呢個 channel。如果冇啲經歷啊，呢13年白過啦。係啊。早幾年我瀨嘢，其實我都冇拋棄到呢個信仰，就係好多時一啲好好嘅嘢咧，係喺你最低谷嘅時候就會發生嘅。將來會遇到啲乜嘢？望翻轉頭，你會覺得係一個細嘅 speed bump 嚟嘅啫。咁而當刻發生緊嘅時候，其實我都知。咁當然係難受啦。咁但係唔會係一樣高呼唔到嘅嘢。我係阿 Sam，負責平面設計。我係阿 June，負責動畫。我係 Marine，我係負責剪片嘅。喺你身上學到好多嘢啊！你點樣回應啊？呢個我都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。嗰陣時候我係睇完佢即係最新個不正常人系列，佢自己一手一腳整。嗰陣時候我就覺得佢好勁，經過一啲咁大嘅公關災難之後，仲可以做到啲咁好嘅作品。我問佢有啲嘢想做嘅。有啲諗法，想做多啲片啊！有多啲題材都想做嘅。你哋個感覺係點啊？佢好早已經有呢啲 idea，which 係我好認同嘅方向。即係睇到佢一步一步上翻去一個好啱嘅位置嘅時候，佢呢個嘅野心係非常好啊！其實坦白講咧，我決定訪問佢，即係我都有同身邊嘅人講啦，大家都係覺得哇，你訪問冰姐，你唔驚咩咁樣？不論你而家呢一刻係點睇佢啦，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生活指南，俾到你去知道究竟如果你面對低潮嘅時候，你應該點樣去諗咯。佢爭我錢喎，佢咪已經走咗啦？都話明姐係衰人嚟㗎啦。飲茶。呢啲就係 YouTube 界嘅黑暗面啦。講多幾句好嘛？有心機剪片啊，知唔知啊？我會㗎啦。因為晚輩啊，大言不慚就我呢啲。喺英國發展得好啲，快啲睇到你嘅好多個地方嘅香港人都睇到嘅嗰啲節目。好，加油！多謝，多謝。好啦。